OK，今日嚟到廣州嘅第一 part，我哋可以聽下呢首歌。之後呢個我朋友正啊呢個，因為望喺下面。如果自己想揾嘅話，可以揾下呢啲店。如果睇到嘅話，嗰啲名嘅話就自己揾，就可以揾到呢間酒店。呢間酒店係亞朵啊，記住啊！唔好揾錯酒店。喺佛山。然之後呢個洗手盆靚，好靚，有出反光嘅洗手盆。然後呢個光影，仲有呢個鏡，可以放大嘢嘅。跟住我哋仲有呢個門嘅鏡啦。係，然之後跟住我哋就翻去大廳嗰度，有我哋嘅篋啦、鞋啦、電視嗰啲啦。然之後我就係垃圾桶，呢個係垃圾桶。然之後我部電話，上次係我部電話型，我部電話。咁今次就時間到咗先，我哋下一個片段。未到。然之後我哋可以睇下呢度。咦，開咗邊？呢度哦，呢度。上面有盞燈，開咗呢盞燈，之後仲開咗呢個燈，然之後我哋閂翻先。然之後呢度有一個茶杯，藍色嘅茶杯，仲有得倒嘢嘅。跟住咧，呢度就有一幅畫。然之後我哋呢幅名畫，呢個塔，雖然我都唔知佢乜鬼嘢，不過。係應該係中國嘅特色嚟㗎。之後上面仲有一盞燈。上面呢度。有一盞燈。然之後呢盞燈咧，你研究下先。哦，吊燈，好靚嘅吊燈。佢係透明少少㗎。不過如果你閂咗燈睇嘅話，佢就係好似鐵咁樣咯，好似鐵咁樣咯。不過如果一開就你又見到少少透地咁樣。然之後就得，咦？點解變咗鐵嘅？嚇，有咩？跟住之後我哋就有個電視遙控啦，啱啱就撳咗個電視開啦。然之後介紹下基本雪櫃裏面有嘅嘢。咁我哋個雪櫃裏邊就有少少茶啦，一個可樂啦，一啲餅仔同埋一啲水啦。咁我哋上邊咧，一個經典可口。但係唔知要唔要俾錢嘅喎。咁我哋上翻去上邊啦。咁我哋就有一個斟水嘅，跟住我哋就會有少少水俾我哋斟落去啦。跟住就煲一煲水咯。跟住之後我哋就有茶包啦，同埋一啲咖啡嗰啲煲嗰啲嘢啦。跟住仲有幾個咖啡杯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度就有一個牌，就串錯字嘅，雖然因為佢寫住 do not disturb， 但係其實係 do not disturb。跟住之後後邊就係 please make up room， 咁就啱咗啦。咁我哋擺翻好先。跟住之後就仲有個門鎖啦，就可以用嚟鎖一鎖住嘅，咁就唔好俾人入到。跟住我哋而家就會 show 展一啲好正嘅嘢啦。3、2、1。希望安心睇到呢條片會好開心，因為我哋演示下一個3重跳，1、2、3。幾勁啊！咁我哋就睇下呢度就有一個睇唔到嘅玻璃啦。咁因為想要少少privacy 啦。跟住之後就有我哋嘅篋啦、鞋啦，擺咗喺呢度啦。咁我就執翻好對鞋先。然之後我哋再嚟多一個動作戲啦。再嚟多一個動作啦！哇，勁！跳到2個啊，雙重啊，勁！好，我哋行翻我哋。係神之中嘅神。
嗱呢度咧，我哋其實唔係真係廣州嚟嘅，其實係佛山嚟嘅。咁呢度隔離就有一個商場啦，你會見到好多車啦，有啲屋啦，跟住下邊嗰度有啲餐廳咁樣。跟住咧，就下邊就有好多嗰啲行人啊，咁就跟住我哋嗰邊仲有寫住66826818，咁就我唔知道乜嘢嚟嘅，但係應該就係講一啲唔知咩酒店定係乜嘢啦。跟住之後我哋仲有好多嗰啲城市啊，好多車泊咗喺嗰度啦，你會見到好多車泊咗喺度啊。跟住之後仲有呢啲飯店啦，叫做呢啲粉絲呢啲啦，金牌粉嗰啲絲粉啦，跟住仲有嗰啲拉麵啦，跟住好多唔同嘅嘢咯。咁雖然我哋唔知道係乜鬼，但係我哋應該都會試下噶啦。跟住呢度下邊應該係一所學校啊。跟住我哋呢度佛山呢幾日都玩得幾好嘅。跟住我哋睇下我哋嘅老友可以點樣啦？然之後啦，如果你哋任何一個人可以喺一個平地上面做到一個 backflip 嘅話，記住留言同埋 subscribe like 條片。好，我哋今日就完咗啦，咁拜拜。